講去黃都鎮嘅行程，我個人係滿意嘅，因為佢解鎖咗好多從來未試過嘅人生體驗。你唔好預佢係嗰啲吃喝玩樂嘅行程咯，對我嚟講，佢係充滿咗挑戰性嘅勇者之旅。因為我係非常怕凍，但我要去一個-30度嘅地方。去到溫哥華，好快就飛到黃都鎮開始我哋行程啦。講一講去加拿大之前自己準備咗啲乜嘢啦。咁我自己就上佢哋加拿大官網申請咗個 ETA。佢哋加拿大嗰邊冇落地簽，所以呢個係非常重要，要喺加拿大嘅官網度處理，咁就只需要7蚊加幣嘅啫。如果去第三方嗰邊申請呢，佢哋係會收好貴嘅手續費嘅。喺裝備嗰方面，其實喺選擇御寒衣物嘅時候都有啲重點要留意，先真係保到暖嘅。首先揀雪靴，除咗入面嘅毛絨要夠厚之外，佢鞋底都需要係防滑，同埋係要夠厚底啦，因為雪地其實都幾跣嘅。咁你鞋底如果唔夠厚呢，其實啲積雪呢係會浸超過咗你隻腳，結果就會變到唔保暖咯。所以鞋底夠厚係幾重點。衫就簡單少少，夠厚就得，但係鵝絨我自己會更加 prefer 啦。雪地襪我覺得都係需要嘅。咁手套就要揀嗰啲可以觸屏嘅啦，因為冰天雪地你再除手套去掂個芒係會凍冰你自己隻手。帽就需要買嗰啲可以揞埋隻耳仔方便少少。電池其實都幾重要，要帶多幾嚿充電寶。因為喺低溫環境，其實電池嘅內部化學反應會令到佢嗰個速率下降咗，令到你電池實際嘅用電量係會少咗。所以今次去旅行，我行李箱淨係要執呢啲嘢，已經係都幾。到步黃都鎮機場就喺大廳見到呢個好大隻嘅北極熊標本。咁呢個機場同平時去開機場比呢係好的食嘅，但係佢獨特嘅極地風情又令到呢個機場變得好可愛。到我拎行李嘅時候，就發現我行李箱係毀壞咗。接地旅行社嘅導遊就話會同我向機場跟進。好快就返酒店啦。咁我哋揀嘅係呢一間 Explorer Hotel，佢係當地最出名同埋最好嘅酒店啦。本身係 expect 佢都幾舊，因為歷史太悠久啦。咁原來佢2006年翻新過，都幾新淨嘅。翻查個資料，原來喺2011年。威廉王子同埋凱特王妃嚟呢度嘅時候，都係住呢一間酒店。酒店瞓咗一晚之後，第二朝起身就正式參加當地嘅活動啦。咁今日行程就會有玩狗拉雪橇，同埋夜晚黑會去當地原住民嘅營地度追極光。而家係當地時間朝頭早8點，喺酒店嘅餐廳 Traders Grill 就食buffet早餐嘅。其實buffet早餐選擇都唔係好多啦，咁但係都幾有情調。食完早餐喺酒店門口進出出，就係為咗幫間我會覺得好凍嘅活動做個 warm up 啦，睇下自己適唔適應到先。其實喺咁凍嘅天氣，有諗過玩撥水成冰嘅，即係將壺熱水撥出去拍一段佢即刻結成冰嘅樣，不過最後係放棄咗。而家去緊 Aurora Station 個場主嘅小木屋入面聽佢講解。我哋今日有19個人，所以總共分成3 team 逐 team 去體驗狗拉雪橇。我哋今日係第3 team，要等前面2 team 完成咗佢哋嘅活動，我哋先開始。咁過程之中，我哋就喺個小木屋度暖住個身先咯。咁到我哋時候就見到嗰個場主係養咗好多狗仔，其實佢哋真係好得意，好似返工咁樣咯，準備嗰個 standby， 而且都係好友善嘅，點樣摸佢都唔會咬人。每架雪橇車會有6隻狗仔拉住，咁雪橇車上面只會坐2個人，成個過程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好玩同埋值得。而家嘅體感溫度係-33度，咁啲雪橇拉住我哋，其實我哋係會覺得更加凍，因為啲風係咁吹埋嚟。咁但係都依然覺得好值得，因為個畫面係好靚好唯美，喺城市根本就唔會見到咁樣嘅畫面。跟住仲帶有少少機動遊戲嘅觀能體驗，係好正嘅。
啊？可惜我未學識用航拍，我相信用無人機影出嚟個畫面會更加靚。去到尾段個場主仲問我哋有冇興趣做揸雪橇車嘅嗰個人，而唔係做乘客。我自己就坐喺度都 OK，因為企起身我知道會更加凍，我就承受唔到。Anyway 都係好難忘嘅體驗。玩完狗拉雪橇就食咗碗越南河粉補充體力。嗰個味道呢，就可以話係一言難盡咯。話風一轉，我哋而家去了解下流浪漢喺黃刀鎮究竟係過住啲乜嘢嘅生活。咁其實呢個係搞笑嘅啫。我哋而家喺黃刀鎮一間最出名嘅餐廳係超多人嘅。呢間 Bullok Fish 喺黃刀鎮係被公認為最正嘅嗰間餐廳，所以即使係咁夜啦，喺咁細間餐廳都係好多人。佢最出名係佢嘅 fish and chips， 咁我食佢啲炸魚係覺得係真係唔錯，唔油膩，同時亦都係脆口。就攞嚟沙律醬啦，另一個咧就係可以整落魚嗰度啦，都係好食嘅，秘製㗎嚇。秘製㗎。呢兩個醬都係秘製㗎。係啊係啊，因為你想買翻啲 staff 同話好多人會特登喺度買啲醬翻去接受出雪地上面就會上演一場原住民版嘅天若有情。想像一下原住民會變身成為劉德華揸住架雪地摩托車車我哋去佢哋原住部落嘅小木屋入面追極光。睇極光亦都係其中一個最期待嘅行程嚟嘅，因為要睇到極光需要喺地勢好平坦嘅地，機會先會大啲，所以我哋係有呢個需要特登坐呢個摩托電單車入去佢哋嘅小木屋嘅。當日日頭嘅溫度已經係-20幾度，而家係夜晚再加埋電單車嗰種風速，呢套組合拳打落嚟，簡直係對生命力一個好大嘅挑戰。所以當時導遊就叫我哋有乜嘢衫就全部着晒喺身嘅。而家原住民就揸緊架雪地摩托車車我哋入去，真係凍到飛天咯！只要有皮膚暴露喺空氣入面，都會感覺到係凍到係覺得痛。去小木屋入面就好似參加咗啲神秘組織嘅神秘集會咁樣，咁原住民就好細心咁同我哋解釋成個流程係點樣，我哋就會耐心咁樣等。等下極光出現嘅時間，除咗加拿大黃刀鎮嘅星空係漆黑一片之外，我嘅世界都係漆黑一片。因為喺等下嘅時候係自己忍唔住瞓着咗。當我瞓醒嘅時候，原住民已經係同我哋呢啲遊客打成一片，好熱鬧咁打緊鼓。其實黃刀鎮本身就冇乜嘢娛樂嘅，連電影院都冇，所以打鼓係佢哋傳統攞嚟慶祝或者做娛樂嘅一種消遣活動嚟嘅。啲細佬同我講翻話，我瞓着嘅時候就冇極光出現過嘅，咁我都唔算 miss 咗啲乜嘢。咁佢哋咧就喺我瞓覺嘅時候飲原住民煲嘅湯咯。其實打完鼓之後，我哋都冇乜嘢做，就自己返酒店㗎喇。咁今日係有啲失望，睇唔到極光嘅。但係我相信 the best is yet to come，所以就
等下一晚啦，係有機會嘅。Yeah, this is dry. That was double beat. That one we just did, that was double beat. That was stick gambling game. Yeah, like when you have something, when you had something in your hand, you hide it. You hide it, and you go like that or this. And if you don't get it, you just go like that. You just show off. You just show it off like you never got out and nothing like that. And close the door, close the door, close the door, close the door. Close the door. And that was all for tonight. Thank you. It was fun. And you can take pictures if